所以如果係一對 couple，兩個都未買過屋，佢結咗婚之後就買一間屋，係咪應該一同名？所以應該係分開，然後佢又再兩個都係叫做 first time home buyer。結咗婚嗰啲咧，你就可以 share 嗰個 tax credit。如果你講嗰個第一嗰個啦 tax credit 1萬蚊咧，你就要清掂數啦，睇下邊個 claim 啦，或者一人一半咁樣啦。你就唔可以有2萬蚊，你就淨係得可以。冇錯，因為佢結咗婚，佢就當你係一個 couple 咁樣計。個 owner 係一個人嘅名咧。嗱，如果 owner 係一個人嘅名，咁嗰個人咧就係負責 claim 呢個 first time home buyer 嘅 credit。咁即係話另外嗰一個 part， 另外嗰一半可以再買。如果結咗婚就冇㗎啦，就結婚之前咯。結婚之前。Thank you。後邊係咪有問題？嗰個 first home saving account 咧，頭先你話同一年你買咗之後8000蚊啦，而家 maximum。嗰一年你一個禮拜之後攞錢都得。如果我 case 我係10月31號啱啱買，啱啱搬咗嚟，咁我2025年唔當係咪啊？佢係即係唔當係同期，我都係要報報稅嗰度係要計法。嗱，如果你係12月31號擺咗錢入去8000蚊，咁你就可以2024年嗰個報稅即係報呢次呢個報稅可以 claim 我8000蚊。咁而家你個問題話，我個問題就係，如果我25年租翻個8000蚊出嚟，即係我今年報稅仲係可以報咗24，啲2024年嗰個8000蚊啦，傾咗嗰個8000蚊報稅。咁但係我當我1月頭我就租咗筆錢出嚟，咁個稅嗰度係點樣計？唔使打稅嘅。如果你係用嚟買屋。OK，我個問題就係，如果我唔係嚟買屋，因為我知道佢係唔一定要買屋㗎嘛。唔係，佢係俾你咁樣嘅優惠，因為佢想你幫你買屋。如果你唔買屋咧，你就要打稅嘅，當係入息嚟嘅。如果你係譬如香港嗰邊咧有間自住屋，你加拿大呢度未買屋，你係咪都係當係一個 first time home buyer？唔係喎，所以有啲人咧就小心啲啦。佢就話，因為我啱啱都收到 email 有個客話，我開咗一個 first home saving account，不過咧我係香港嗰邊咧有屋嘅，咁其實咧佢唔合資格咯，開呢個，因為佢唔係 first time home buyer。佢未必 check 到。嗱，同埋咧，呢啲 first time home buyer 呢啲咧係應該係自己住嘅間屋，但係佢會唔會 check 你咧？其實佢好少 check 你，但係你係真係要自己住咯。但係即係我知道咧，相信咧就有啲人咧就其實佢係買嚟做投資，但係都照當係 first time home buyer 咁樣。開呢個戶口啊 ，first home saving account， 開個 RSP 攞錢出嚟因為冇點樣會 check 到嘅。1年後可以出租㗎。1年可以出租係啦，即係你一定要住喺度開始住。住1年。係最好就住1年係。係，即係你改變主意咁樣。可以幾耐？租幾耐？冇所謂嘅租。嗱，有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如果你係有自住屋，你可以租4年，搬翻入去住，都當冇事發生過。嗰4年咧都係一樣自住屋都得嘅。但係咧你就要做多啲手續，報稅嗰陣時有多啲 paperwork， 要話俾稅局聽。咁樣，即係呢個咧就點解咁咧？就係佢會幫有啲人要去做工啦，去其他地方做工，咁啊變咗咧佢就要搬去另外地方住咁樣咧。但係咧你就算唔係做工咧，你都可以咁樣做嘅。但係你出租嗰陣時咧，你唔可以有其他屋係你個名自己住，因為你一個家庭只可以有一間屋係自係唔使打稅嘅嘛。你有冇答過我哋啦？咁如果呢個 first time home buyer 買嗰個 property， 即係我同我仔名啦，我哋係咪 equal ownership 定係又要睇我哋自己點樣安排㗎？
呢個好問題。嗱，喺律師行嗰度咧就話，如果你係叫做 joint ownership 咧，咁個 joint ownership 嘅意思咧就一人一半。咁如果你有事發生啦，咁你個仔咧就會變咗一刻100% ownership， 就唔使經過遺囑嘅。有另外一個叫做 tenants in common， 咁嗰個咧咩意思咧？就係、你係可以話我就5%，我 10%， 90% 咁樣。咁譬如當你係90%，你仔係10%。如果有事發生你唔喺度咧，嗰90% 唔會自動轉去你仔度嘅。就喺律師樓嗰度，就要經過個係啊，就要經過個遺囑咁樣嘅。咁啊變咗咧就有啲 probate 啦，1.5% 個 probate fee。OK，仲有冇其他問題關於 first time home buy？嗱，如果你要租屋租5年，租5年屋嚟得。係，因為你就冇一間屋係自己住超過，即係你唔係你而家，如果你可以租5年咧，即係你冇一間屋係自己住緊，就係、你係 own 嘅。因為你香港有，但係你搬咗嚟呢邊咧，咁如果你租5年咧，咁你就可以當埋 first time home buy。有冇其他問題？好多謝 David 啊！咁最多人係你喎呢個，反而最多人問嗰個 first 哇 time home 係好 buy，犀利喎！真係犀利犀利！ first time home buy。我一陣就走晒啦，如果我講就呢件。係啊，我知啊。不過咧，佢哋要等緊3車房，我哋未出市場，佢就喂我一定要坐喺度睇下最新嗰張，嗰個邊一間係3車房，有60尺，有140尺，4000幾尺屋係嘛？等一陣。真係冇問題啦，上上啊！問題咧，因為而家我都會喺度，而家繼續。所以行上咧，我哋就真係好多問題啊，真係咁啊！今日阿 David 咧唔收錢嘅，所以 OK 㗎啦。如果唔係咧，我哋之後就要幾錢啊？大概250蚊到300蚊一個鐘，唔係我講嘅啫。我哋係你講咩有啦？嚇，邊個有卡片？大家使唔使唞一陣？有冇話需要？嗱，呢陣好重要啊！我見到呢啲咧都係好似我咁嘅年紀啦。咩意思咧？咁啊，我又開始個物業就開始 free and clear 啦。啊 ，OK 啦。係，跟住點咧？跟住我有2個仔，又有女咁我又唔想等到最後到我喺上面嘅時候先俾佢咯，因為我喺上面嘅時候，我啲仔女係幾多歲咗？嗰陣時佢哋都60-70歲啦，嗬。咁我希望我有90歲命啊嘛。咁啊，所以咧早啲去做一個可能係你其中一個考慮嘅，就係一個叫 reverse mortgage。咩意思咧？我唔係專家，咁我係請個專家出嚟好嘛？阿 Ronald 麻煩你啦啊！咁啊，俾啲掌聲阿 Ronald。咁啊，好有用嘅。如果你真係啊，載住啲物業啊，有1、2、3間啊，又有7、8個仔女啊，3、4個老婆，唔係。阿 Ken 第一個嘅叫老婆，係2、3嗰啲唔係。所以我咪冇咯。係啊 ，OK， 好，咁輕鬆啲啦，好嘛？將啲氣氛啊，唔好話搞到哇大家好緊張啊。嗱，我就需要 set up 我個 laptop。好啊。咁2分鐘 break 嘅喎，不如你繼續講下古仔先啦。好啊，2分鐘。不如講翻你嗰啲歷史啦，你啲好，我嘅歷史就係都好慘淡。嗰啲關係咧，又一路如果你咁講啦，地產我仲講咗27年啦，做咗。咁27年裏邊其實開頭梗係辛苦㗎啦。我每個禮拜6日都要做份後稅，如果我記得嗰陣時，嗰陣時好似19歲啦，20歲，咁而家就大家估到年紀啦差唔多啦。咁投資物業頭先你聽我 Johnson 講啦其實投資係保值啦，大家唔好成日諗住去投機。咩叫投機啊？我買完一個 condo 翻嚟，就諗住咧未 closing 就 flip 咗佢㗎啦。有啲人會咁諗㗎嘛。其實呢個係好錯誤嘅選擇嚟㗎，即係希望大家我亦都明白有啲人會同你咁講，但係我喺呢一度就同你講，呢啲係一啲保值嘅 product 即係如果你覺得啲 location 好嘅，你可以去做呢個 investment。咁講翻我自己啦，咁你話房地產我自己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投資。咁我諗我由30歲開始去買第一個物業啦，咁到而家我諗大概係我40歲啫，唔係53歲。咁個個都好後生喎，你都仲 OK 喎。因為冇辦法啦，因為我真係一定要中意呢個行業啦。同埋我好希望你哋聽完呢啲咁
educational 嗰啲 seminar 咧，你自己去諗下個 portfolio 係點做。誒，頭先講過啦，你可能係一啲按揭上嘅嘢，會唔會係攞到啲資產出嚟？我 before 我 pass 開呢樣嘢俾阿安樂，其實我睇咗一本書叫《Die with Zero》，咩意思咧？即係當你哇呢個最理想啦，大家明唔明我講咩啊？當我喺上面嘅時候嗰日，1毫子都冇晒啦，係咪好正啊？你諗下都開心啦，係嘛？仔女嗰啲錢俾晒啦，係嘛？全部嘢搞掂晒，要捐俾人哋嘅 charity 嘅，我捐俾奇輝又好，萬常又好，咩都晒。去到最後大家唔好介意啦，我哋呢個年代咩都講得啦嚇。總之嗰個叫靜唔使靜啦，係嘛？因為你哋成日聽過啲咩啊？係啦 ，enjoy life 啊嘛。咁同埋你想幫細路仔，係咪要等到你70、80、90歲先去幫你啲細路仔咧？唔係嘅。而家你一陣可能聽到一啲新嘅領域、新嘅空間去睇下，原來可以咁做。同埋最重要一樣嘢，房地產係咩？有個低位咯，可能喺個低位裏邊，你可能喺今時今日買嗰啲平嘅，幫你個細路仔仲好喎。因為以往可能係100萬買唔到間 townhouse 喺 Markham， 一陣你聽下喎，原來買到喎，仲要喺 Woodbine Elgin， 咁係咪真係你又幫咗你攞少少資金幫咗細路仔？跟住佢個樓價又升值，咁佢係咪對你好啲啊？梗係會啦！你買個貶值嘅屋，咁佢梗係對你唔好啦。哎呀，你真係渣你，咪真係講笑㗎。咁所以得未啊？我哋 OK 㗎啦，我知你講古仔都講得幾好啊，好精彩。好啦，咁你繼續聽下好嘛 ？OK， 好。喂，Ken 唔該，多謝晒你先。好，今日咧真再次咧多謝大家咧係嚟到今日呢個 Power Seven 嘅講座啦。咁我想知道有幾多人啊係第一次嚟 Power Seven 呢個講座？譬如嗱，咁我而家用廣東話講我 OK 嘅，定我哋想我用其他語言嚟？如果有其他問題就我用廣東話講啦，咁啊好啲。係咪都係香港過嚟嘅？我都係。嚟咗幾耐啊？我35年。你點稱呼啊？Peter 你好，35年，好似眨眼咁個嚇。OK 啦，咁咧今日咧，我會同大家講一個好有趣嘅 topic， 叫做 reverse mortgage， 逆向或者反向貸款。有冇人聽過 reverse mortgage 呢個字啊？聽過係嘛？有冇人知道咩叫 reverse mortgage 啊？呢位女士，你出嚟講啊！講笑，我講笑啫嚇。其實咧，好多人都聽過 reverse mortgage， 亦都有啲人話，喂，好似好好喎。不過咧，我可以同你講咧，好多人對 reverse mortgage 咧係有少少誤解嘅，同埋尤其是有啲朋友喺香港或者其他國家過嚟咧，有時甚至對呢個 reverse mortgage 咧有個錯誤認識嘅，有呢個叫負面嘅認識，或者 negative。咁其實原來 reverse mortgage 喺加拿大咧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嘅。尤其是幫到你哋咧，不單止係你自己做一個退休嘅安排、財務嘅安排，再加埋你子女嘅策劃咧，都係好好嘅。咁我一陣會講乜嘢叫 reverse mortgage。嗱，今日咧，我首先咧先多謝一下咧今日嘅主辦單位先啦 ，Power Seven。咁正話 Ken 咧，你都知道啦，佢就好辛苦咁去籌備呢個工作。咁同埋 Ken 嘅團隊咧都喺度嘅喎。咁如果一陣咧睇完咗之後，你哋有咩問題，關於投資啊、關於買屋啊，或者等等咧，一定要同佢哋團隊聯絡啦。OK， 我係做咩嘅咧？我本身咧係一個 mortgage broker。咁我自己間 mortgage brokerage 講，因為知道咩叫 mortgage brokerage， 知唔知㗎？基本上咧，我哋係一個好似一間旅行社咁，代理唔同航空公司嘅產品，但係我哋係代理銀行嘅產品。譬如我哋代理嘅產品包括咩咧 ？Scotiabank 啊。本地可能 BMO 啊、TD Bank 啊，同埋今日我哋講嘅咧就 reverse mortgage 就好啊，一間叫做 Equitable Bank， 另外一間叫做 Home Equity Bank。加拿大得兩間銀行咧係做 reverse mortgage 嘅，咁我就會介紹呢兩間銀行嘅點樣提供 reverse mortgage 俾大家。咁呢所有嘅貸款咧，大部分我哋提供服務咧都係唔需要錢嘅喎 ，OK， 亦都提供一個最低嘅利息俾你。咁我哋做呢行咧做咗25年。咁我喺加拿大一過到嚟咧，咁我有頭10年咧，我做地盤工作啦。喺過往25年咧，就好似 Ken 咁啦，就一路默默耕耘咁做呢個mortgage broker 嘅工作。咁而家我哋旗下咧有30幾個agent 啦。咁如果將來你有需要嘅話咧，我哋可以幫你提供一個諮詢同埋策劃嘅服務嘅。咁我只有講過咧係完全免費嘅。好，咁講 reverse mortgage。我哋公司嘅地址喺243號 Consumers Road。即係 Fairview Mall 對面，
York 嚟嗰度有兩間車行嘅咧，隔離嗰度，我哋做公司。講 reverse mortgage，咁 reverse mortgage 係一個咩嘅嘢咧？咁原來逆向貸款咧，啱啱遮咗個字，5咩咧係55啊！原來咧做 reverse mortgage 咧係好簡單嘅，你一個條件嘅啫，就年紀要夠大或者要夠成熟，55歲以上就做得㗎啦。OK， 我想問大家有邊個可以 qualify 到55歲嘅？唔講你啲有知啊，都唔想舉手。嗱，只要你55歲就做到貸款㗎。平時你哋去銀行借錢啊，唔問你年紀嘅，佢問你幾樣嘢啫。你幾多收入？你信用好唔好？啱唔啱啊？原來 reverse mortgage 咧，唔問你收入，唔問你信用，淨問你有幾大年紀。咁你老實咁答㗎喎嚇。年紀越大咧，借啲錢係越多嘅。譬如話呢一間100萬嘅屋，如果你年紀輕55歲唔夠嘅話咧，1毫子都借唔到。但係如果你年紀越大嘅話咧，你借得越多喎。嗱，咁其實我今日有獎品嘅喎。Do we have some prize to give away? Can I get some prize for everyone? OK， 我想問大家，知唔知道一間100萬嘅屋，如果你年紀越大嘅話，最多可以借到幾多錢啊？個比例借到幾多萬？50% 借幾錢啊？90，你點稱呼啊？你唔係咩名啫 ？Celine， 嗱，答錯，不過都有獎品，轉頭俾你。最高嘅貸款係60萬，即係60%。如果你間屋係值100萬嘅話咧，嗱我有個即係叫做咩啊？唔係叫做咩啊？幫我拎嘢嗰啲叫咩啊？書童 ，thank you， 多謝你先。我哋大家咧今日咧坐咗咁耐咧，我哋互動少少，你答啱問題咧有獎品。咁咧6答咗都有，60萬最多。但係如果你年紀輕嗰時咧，譬如啱啱55歲嗰啲咧，可能借得40萬嘅喎，即係由最少嘅可能40萬咧，去到最多60萬，即係個 range。係，你聽過啊？嗰100萬係個單位定係個 master？好嘅問題，100萬係講緊間屋㗎。如果500萬咧？ 500萬咧，如果你最高咧，咪可以做到60% 啦，即係600萬嘅60，即係360萬，冇錯。其實嗰間可以做到好大，好大嘅。OK， 嗱，有幾樣嘢，嗱，轉頭答埋你先，轉頭嗱，一直都係咪先？你點稱呼啊？你點稱呼啊？我 Janet，thank you 你啊。嗱，除咗你係年紀之外咧，55歲。第二咧，原來 reverse mortgage 咧唔需要有屋都得嘅喎。如果你而家有間屋，我哋叫做 refinance 喺咁屋裏面咧褪錢出嚟。但係如果你係冇屋嘅話咧，可以用嚟買屋嘅喎。咁你話點解要咁做啊？譬如你係新移民，你嚟到加拿大，年紀大啲嘅喎，可能50幾60歲，你有嚿錢喎，但喺加拿大你又冇工作喎 ，reverse mortgage 可以幫你買到屋，唔係要喺間屋攞錢，係買屋。咁第三樣嘢最重要，同普通 mortgage 唔同，每個月係唔需要供屋嘅。平時你借咗錢，每個月譬如供3000蚊、4000蚊、5000蚊啦，佢就將嗰啲利息咧就加落去嘅。咁所以咧呢個 reverse mortgage 咧每個月係唔需要供屋，1毫子都唔需要。咁你試諗下，如果我係一間新移民，我有嚿錢，譬如拎咗100萬過嚟加拿大嘅，但我唔想抌晒落間屋買間100萬屋，我抌50萬落去買，咁就買到間屋，咁我仲剩翻50萬喎，就可以俾我生活。而嗰間屋我喺度住嗰時咧係1毫子都唔使供。